啊，所以我唔係打，我叫你咁你先咁一下場再打嘅，你就係手啲人嘅話，你一個就唔好追錯人啦，記得啊，咁樣嘅。阿妹，如果你下次走，你出嚟。阿妹，如果你下次走膽嘅話，你走啲，你識唔識用手拍波？你識㗎嘛？如果你識咗手拍波，你唔記得啲，即係你嘅右手拍波，你攞到波嗰陣唔識右邊，當站起身，我冇鬧過你，你當玩嘅心態得啦，做得好。調轉，企，好過，唔覺得，佢埋啦，佢想埋啦，傻豬。用翻啦，好手啊，邊個手？你企定得㗎啦，嗰個位。又好地。好波。上啦，斯諾做乜嘢啊？冇時間啦。上㗎啦，斯諾要上㗎啦，呢啲波知唔知道啊？唔緊要，做啊！頂住！好。係啦 ，OK， 好波。繼續放，跟住之後補預備。籃板。繼續過，好波！攞啊！好波！放膽啊，斯諾！
喂，仲有一樣難題，我有兩個波。繼續啦，快啦，冇時間㗎啦，俾你用到之後，你快俾幫佢啦，快啲開啊！如果你哋夠多人咧，我可以夠多。但係如果你哋最尾嗰場，帶嚟帶嚟。你唔帶俾翻我，好呢度。係喎，前面嗰條先係界嚟㗎，你唔使企咁後啊。死咯！入波！快手一球，守住！呢條唔係罰球線嚟㗎。好，第一題，對呢條案係幾多億集？快啲玩。14隻咯，快題。5大2數點多嚟？快做！金油抽人3分，金油！政治正確，好。人啊，好，跟住之後，總體國安工程建議整體角度，維護國家正向前突出乜嘢安全嘅概念？咁樣有咩安全概念啊？